咁又唔肯講，聽日去轉正啊！嗱，小南，今日帶你嚟睇下我哋工廠嘅實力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原子倉庫啦。哇！真係我咁大個女都未見過咁多原子嘅喎。嗱，小南，我哋嘅倉庫咧，原子可以保真係堆積如山，品類齊全。嗱，咁樣咧，我哋可以保證隨時生產，準時交貨。客戶有咩需求咧，我哋可以有求必應，隨時保障供應，隨時可以安排生產交貨。嗱，小林，你如果要成為個優秀嘅領導，首先，當人哋喺嗰度運下嗰陣時咧，你已經知道咗客戶嘅需求同埋潛在嘅需求。人哋喺嗰度按下嗰陣時咧，你都幫解決咗問題。當人哋喺嗰度戳下嗰陣時咧，你已經生產好貨物準備發貨。人哋喺嗰度急下嗰陣時咧，我已經將貨物送到咗客戶嘅車間同埋倉庫咯。客戶諗到嘅，你就幫佢諗。客戶諗唔到嘅，你都幫佢。你話客戶唔愛你，愛邊個啊？曹總，我覺得我哋公司好有實力，設備先進，料充足。我對咗我業務工作好有信心。嗱，小蘭，公司你覺得幾好啦？咁你覺得我份人點咧？曹總，除咗靚仔之外，我冇咩好講。咁又唔肯講。嗱，你咧已經具備咗優秀業務員嘅基本質素，聽日去轉正啊！好，我會努力加油嘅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